今次參加咗摩洛哥9天團，去到卡薩布蘭卡，第一個景點呢係穆罕默德5世廣場。我諗呢個廣場都係俾剛剛嚟到卡薩布蘭卡嘅人適應下，其實都只係睇下白鴿同影下相，跟住就返酒店啦。先頭以為酒店有表演呢，歡迎我哋入住，原來唔係啊，係佢哋有隊國家足球隊喺度入住咗。原來佢哋真係只係歡迎國家隊啫。導遊話呢，佢哋跳呢隻民族舞呢，要俾錢先可以睇到㗎，所以真係好好彩啊，可以睇到。大家記得睇到片尾啊，因為片尾有個彩蛋。第二日，我哋一早就去到烏達爾堡嗰度睇到嗰個海景呢，真係好靚啊！仲要啱啱遇到日出，一流啊！我發覺摩洛哥真係好多貓㗎，到處都見到有貓行嚟行去㗎。原來摩洛哥人呢係唔會幫啲動物做絕育手術㗎，所以度度都會見到貓。跟住呢，就去穆罕默德5世皇陵，佢帶領摩洛哥脫離法屬殖民統治嘅英雄，支持國家獨立自由。皇陵呢係一座粉白色大理石建造㗎，為咗尊重呢，就冇影到入邊啦。跟住我哋就坐車去到一個山城，就係舍夫山曼啦。嗰度真係好似希臘㗎。呢個藍色小鎮呢，好多人呢專登嚟打卡㗎。仲有導遊都教我哋呢同當地人溝通嘅方法，就唔可以呢直接咁樣影佢哋相。如果係手工嗰啲呢，最好呢，就同佢哋打一個招呼先，講句珍珠保佑，佢哋就會好開心㗎啦。最可惜呢，我哋去到嗰日呢，就啱啱遇着落雨，如果有太陽照住個山城呢，就會好靚㗎啦。第3日早上呢，我哋就去菲斯古城啦。菲斯古城呢係摩洛哥4大皇城中最古老嘅一座城嚟㗎。個古城呢真係好大啊，仲有好多複雜而且好狹窄嘅小巷，所以旅行社都請咗一個當地導遊呢帶住我哋行啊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容易迷失啦。呢度呢都有好多小店㗎，主要都係買銅器啦、碗碟同埋呢佢哋最經典嘅皮革用品。其實我哋嗰日啱啱就係假期，所以呢有啲店呢都閂咗門。之前呢，摩洛哥就地震過，所以呢個古城呢，有啲地方呢都要用木嚟撐住㗎。我哋呢就行到菲斯古城最經典嘅皮革染坊，嗰度就有好多傳統嘅彩色染缸，用古法手工染色。好彩呢，我哋就喺冬天嘅時間去。
咁嗰啲難聞嘅氣味呢，就冇咁犀利啦。但係佢哋呢，都每人派咗一支呢薄荷葉俾我哋辟味㗎。呢個呢，就係菲斯古城嘅全貌啦，係咪好大呢？仲可以見到城牆㗎。第四日，我哋未天光呢，就開始出發去撒哈拉沙漠啦。沿途呢，就見到好多雪山，係一條好壯觀嘅山脈嚟㗎。我都估唔到，原來非洲係有雪山嘅。導遊話呢，早2日雪山落雪啊，啲車到雪山呢，要等停雪先可以繼續行，一等呢，就要等幾個鐘。所以我哋去撒哈拉沙漠就唔經雪山嗰條路去，喺雪山腳度兜路去，車程呢，就多個幾鐘啦。就避免如果有風雪呢，就要滯留喺雪山度。過咗一排嘅雪山之後呢，就會見到一啲特別嘅山啊，同埋開始冇乜植物可以生長嘅地方，但係都會有間唔中呢，就見到有啲綠洲啦。導遊話呢，而家沙漠嘅天氣呢，都有啲反常啊，沙漠都落雨，所以沙漠前呢，會見到有個大湖，所以大家入沙漠嗰陣時呢，就唔好掛住瞓覺啦，可以睇下啲風景，真係好特別㗎。風景呢，仲有變化呢，就真係好大。我哋呢，坐旅遊巴去到呢沙漠之門之後呢，就轉4驅車入沙漠啦，都要坐成個鐘㗎。先頭呢，仲驚會暈車浪添，好彩呢個景色呢，就令到我呢忘記咗暈車浪啦。見到呢，真係沙漠先見到嗰啲好高嗰啲沙丘啊！去到營地呢，佢哋呢就用摩洛哥出名嘅薄荷茶啦，同埋曲奇嚟招呼我哋。營地嘅房間呢都好乾淨㗎，有暖氣啦、獨立廁所啦，同埋有暖水沖涼添。喺沙漠有暖水沖涼真係好奢侈啊！我哋呢放低咗行李之後呢，就去騎駱駝睇日落。除咗可以騎駱駝之外呢，仲有4驅車玩添。但係呢，我哋只係騎駱駝啫。呢個騎駱駝嘅活動呢，係要自己俾錢㗎。駱駝呢，帶我哋去到一個好高嘅沙丘腳嗰度呢，就放低我哋啦。我哋呢，就自己行上去沙丘睇日落啦。喺沙漠睇日落同喺海邊睇日落呢，真係有好大嘅唔同㗎。夕陽斜照啲沙丘真係好靚，真係可以令人放鬆心情，享受當下。睇完日落之後呢，就坐返駱駝返營地享受晚餐啦。晚餐之後呢，就有個營火會，大家呢都玩得好開心啊！再夜啲呢，就可以喺沙漠上面睇星星。如果你哋有裝嗰啲星星嘅 apps 呢，就可以知道自己睇緊咩星星啦。沙漠呢，就真係好多星星可以睇㗎。咁呢，如果你哋唔驚凍呢，就可以坐喺營地呢睇通宵。
第5日呢，就喺沙漠度睇完日出之後呢，就坐返4驅車呢出返去啦。我哋呢，就去到延吉爾托德拉峽谷。托德拉峽谷呢，就係位於摩洛哥阿特拉斯山山脈東部。因為之前落過雨啊，啲岩石呢就好容易跌落嚟啊，有落石嘅危險。導遊話呢，睇下呢當地人呢喺唔喺嗰度擺賣啦。如果係呢，就證明嗰度而家係安全嘅。呢間酒店呢，就俾大石砸到，所以呢就關門大吉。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呢就由延吉爾呢坐幾個鐘頭車呢，就去阿爾扎扎特啦。去到阿爾扎扎特呢，已經係黃昏啦，入住咗一間呢好有特色嘅酒店。聽聞呢間酒店呢就好少接待旅行團㗎。第6日呢，早上我哋就去艾本哈道古城啦。古城呢就位於阿爾扎扎特。喺1987年呢，就列入咗世界文化遺產。古城呢，就位於喺摩洛哥南部阿特拉斯山脈中，曾係呢往返馬拉喀什嘅重要樞紐。呢度呢，都拍過好多荷里活嘅電影㗎，包括最出名嘅《權力遊戲》。古城啲屋呢，都係由泥土啦同埋乾草呢整成嘅。佢呢種畫呢，只係喺呢度先有得賣嘅啫。就加糖啦，同埋綠茶，同埋藏紅花。你哋睇下佢呢種畫呢，似唔似我哋以前用檸檬汁畫嗰啲畫？行到座城最高個位置呢，望出去嗰個景呢，真係好靚啊！又見到雪山啦，同埋有啲呢綠洲啊咁樣。喺摩洛哥呢，仲仍然見到呢用驢仔啦同埋驢仔嚟搬運嘅。參觀完古城之後呢，就前往馬拉喀什啦。車程呢，大約就要4個鐘。喺途中呢，都要穿越阿特拉斯山脈㗎。因為呢，之前呢係落過雪啊，所以呢個山呢已經積咗好多雪喺度啊。而山路最高嘅點呢，就係海拔2260米嘅高度。我哋呢就喺休息站呢落車影下相打下卡，但係呢條路呢都好危險㗎，除咗落雪嗰陣時呢會隨時封路啦，仲有會落石，有架車呢真係俾嚿石頭呢擊中咗，成架車散晒。跟住呢就去到薩亞迪陵墓啦，就位於喺馬拉喀什嘅。聽聞呢個陵墓呢係好近代先俾人發現到㗎。參觀完陵墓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睇比亞塔啦。而呢度呢，就係站馬廣場啦。嗰度呢，就冇乜點影相，因為嗰度啲人呢好似發錢行咁㗎。你一拎起個相機呢，佢就會問你攞錢㗎啦。之後導遊呢，就安排我哋坐馬車。其實喺馬拉喀什呢，有好多馬車㗎，喺條街度行嚟行去。但係呢，我哋呢，等到夜晚黑先至有得坐，咁就可以順便夜遊呢個城市啦。啲馬呢，其實真係唔驚其他車㗎，佢哋真係好犀利㗎。坐完馬車之後呢，我哋呢，就去食北非嘅特色晚宴，同埋睇佢哋嘅表演。喺等食物嗰陣時呢，就見到有啲表演者呢喺度唱歌同埋跳舞，
佢哋條脷呢真係好厲害噶，冇練過呢應該都做唔到噶。跟住呢，就去到睇表演嘅戲肉啦。一開始呢，就有啲馬呢同啲人出嚟呢列陣咁樣開槍，真係俾佢哋嚇親。呢啲呢，就跳下啲民族舞啦。跟住呢，就有啲人跳舞啦，又仲有馬術表演啦，仲有啲人係坐阿拉丁飛氈，好唔好睇就見仁見智啦。呢度啲馬呢真係好怪嘅，咁大聲開槍都冇反應嘅。我覺得佢哋呢可能呢真係習慣咗，或者係已經係聾咗啦啲馬。第7日呢，我哋一早呢就去馬拉喀什呢嘅 YSL 花園，呢個呢就係自費項目嚟噶。好似嚟摩洛哥呢，好多人都會入嚟睇下噶。呢個花園呢係由一個畫家設計嘅，花園嘅組成同埋呢色彩呢就好似一幅畫咁鮮明嘅對比。嗰啲建築物嘅外牆呢都油上咗深藍色，整個花園呢都有個畫家嘅設計風格嘅。喺花園嘅中間呢，仲添加咗一啲水池啦，同埋噴水池。當然啦，仲有一啲有標誌性嘅令人驚嘆嘅藍色啦。聽導遊話呢隻藍色呢就已經註冊咗嘅，真係估唔到連顏色都可以註冊嘅。畫家呢就喺呢個花園裏面呢種植咗好多摩洛哥嘅仙人掌，同埋呢嚟自世界各地嘅特別嘅植物。喺呢個花園度種植噶，而佢死後呢，就俾一位呢著名嘅國際品牌 YSL 嘅首席設計師買咗落嚟啦。行完 YSL 花園之後呢，我哋就去一個叫做梅納拉花園。個花園呢，只係有一個水池啦，同埋有條路側邊種滿晒橄欖樹嘅。影完相之後呢，就係我哋嘅重頭戲，去 supermarket 啦，就買下手信。到咗夜晚呢，我哋就去咗卡薩班卡最出名嘅餐廳食晚飯啦。裏面個氣氛呢，就真係好好啊！呢間餐廳最出名呢，就係拍咗一套戲叫做《北非諜影》，裏面呢，有首歌呢，我諗大家都聽過啦，就係 Casablanca 啦。嚟到最後一日第8日啦，我哋就去到哈桑二世清真寺。呢個清真寺呢，喺大西洋海岸上面呢，其中有1/3嘅面積呢，都喺海面上面噶。而面積呢，就有2萬平方米。呢度呢，可以同時容納到10萬人一齊喺度禮拜噶。呢層呢，就係俾人哋洗完腳呢先去禮拜嘅，旅客呢，就唔使洗腳啦，因為我哋係參觀啫，唔係做禮拜。
齋睇建築物呢，就真係好靚啦，就唔好諗咩宗教啊嗰啲嘢啦，真係值得嚟睇下㗎。我哋嗰日呢，仲遇到彩虹，真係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啦。下午呢，我哋呢就坐飛機離開摩洛哥返香港啦。片尾彩蛋呢，係搭車途中呢，就見到一個叫做阿爾扎扎特太陽能發電站，裏面呢就起咗一座呢聚光塔，連雀仔都唔夠膽飛埋去㗎。香港咁細就起唔到呢種咁嘅太陽能發電系統啦。走之前記住俾個 like啊！